passiontimes.hk。擁抱大九龍主義，九龍區九龍人做主持，大九龍麼？午安，平安夜快樂啊！係啊，呢個係大九龍 mon 擁抱大九龍主義嘅午間節目啊！大家午安唔安，大家冇人喺度，今日就平安夜10月24號啊！大家係喎，準備就今應晚該收咗工喎，大家係咪啊啊？應該放好多人都收半早晝，翻半晝我咯。收早2個鐘，收4點啦，我諗好多都係，我啲12點就係咩跟住又食12點就開 party 咯。咁係啊會有公司 party，係啊哦公司開係啊 party 我媽都係，我仔去咗我媽公司開 party，所以係啊，快樂啊，快樂嘅一日啊！係啦。咁啊，大家有人喺度，吹碗俾啲反應先。係啦而。家繼續開緊即時優惠，大家至少我係繼續開緊嘅，大家可以繼續買買嘢。咁啊，今晚咧係有應援團網聚啦，嘢同埋呢一個星期六有應林無雙500集啦，冇錯嘅網聚。咁啊，大家可以買啲嘢。係啦，因為好嚴峻啊，嚴峻我哋今日嘅單，買嘢係啦，一路聽一路買嘢啦，同埋我哋課金戰啊，大家多多支持啊冇！錯啊，我哋未上榜啊，呢條課金巴咗喐佢先啦，一有課金就應該上榜啦，大家係啊試一試佢。大家好吧多多支持。咁我哋今日講正話題啦，唔講咁多廢話啦，就好啦係講呢套咧叫出第我哋一幅圖啦出第一張圖先啦，美容有罪啊！美容有罪，係啊，就係即係周立電影啊，冇錯啊，就邀請我哋《要時報》去睇呢個首優先場映優先場啦啊，，係啊，咁啊非常之好睇，正喎，正到爆呢套正喎，正到爆。因為近排冇咗阿凡達嘛，係咁呢一套喂聖誕節上咯喎，哇，係喎呢套啱咯，即係真係講真佢lucky 啊，即係喎即係阿凡達咧，係啦，就即係如果阿凡達喺度，可能就全版啊，唔係因為你話題性嘅問題啊，即係唔係講好唔好睇啊？你好係啊睇你都有人去睇先，我覺得知道好睇噶嘛。係啊，即係你要靠口碑咯，你係啦咁啊冇，如果唔係就嘥咗。係啦，依家佢上咧，我覺得大家值得去睇啊！真係你冇阿凡達，即係你冇其他電影比較，你去睇就包保你好睇。即係你如果你話Zootopia 你上個禮拜睇咗啦，係啦上咗一早上咗冇錯12月頭，咁係啊呢套就啱啱好聖誕檔期上，又比較真係好睇喎。即係如果係啊如果真係有阿凡達喺度，就可能真係 miss 咗啊會。係啦，冇錯，就好似 Chatroom 講啊，懸疑香豔香巨豔巨作係啦。嗱，如果平時冇錯大家對懸疑片咧係麻麻地咧，係咁我加埋啲香香豔豔嗱，就吸引咗入去調味料啦係啦，有我覺得調味料即係大家中意睇香豔嘅，吸引咗去係啦，就估唔到原來個懸疑嘅成分都咁都咁好睇。好睇，係啦。鍾意睇咁你懸疑鍾意嘅咧懸疑啦，係啦。吸引即係懸疑吸引入場嘅咧，又估唔到喂原來好香豔嘅喎，又有 bonus 啦，特別見到係咪啊左上角啊，哇你 Sweetly 就知道啦。你 fans 係咪？係，你咪忠實 fans？梗係唔係啦？唔係咩？我見到你上次睇摩托，你都係好緊要嘅喎。咁你都係 sweet，淨係識佢啫嘛，摩開其他唔識啊嘛。你又係咪先？啱。咁我哋睇咗 trailer 先好嘛？好啊，我哋睇 trailer 睇下講咩先啦，大家。好啊。翻嚟 trailer 度好似冇乜香豔情節喎，有冇啊？少啊。啊，原來呢個係入埋伏呢咗個埋伏啊！俾驚喜你。我哋講啊，大家知道啦。如果唔係咧，齋睇 trailer 原來就錯過咗啊！如果有啲即係唔係太中意懸疑片嘅，點知原來入到去。但係好想睇 Sweetly 喎。係啦，咁啊，係咪先？錯過啦。咁你錯過咗就蝕底，因為可能嗱，有啲觀眾係想要即係中意 Sweetly 噶嘛，咁佢走去睇摩托，係喎，咁咪失望，係喎，係咪先？呢套又包保你。呢套咧就滿載而歸，就滿載而歸，唉服務滿滿。冇錯，所以我覺得真係，如果你 Sweetly fans 就唔使諗噶，你唔係使睇呢一集噶，你直接去戲院係啦，我哋得㗎啦。聽我哋講到呢度，你就可以。係你可以入去睇㗎啦，你已就買飛得啦經係滿足到㗎啦，你一定係係啦滿意嘅。冇錯，係啦，係啦，咁我哋講講個古仔講咩啊？講下古仔先啦。我哋出咗圖啊，下張出咗圖啦。咁係啊太子最 Sweetly 中意啦。咁啊裝扮就冇乜特別啦，冇乜特別啊好平實啊，對佢嚟講係啦，好平實啊。咁啊着住背心牛仔褲咁啦，背心牛仔褲咁就咩咧？佢其實就係一位開頭就講啦，佢就話其實佢第一幕就去面試嘅，就係一個豪宅啦，裏面面試啦，咁啊面試做即係呢套名嘅美容有罪啊嘛，做工人姐姐啊，係啦，做工人啊，即係個喺個住家嘅，即係住係啦，要住佢個屋企嘅，係啦，留宿嘅工人，即係做一個喺外國咧係啦，家務啊、清潔啊、煮飯啊等等啦，即係一般總之家用嘅工作啦。唔係佢入到間屋嘅時候，佢都其實間屋好大啦，係好大，跟住同埋打理得好企理啦。係咁佢都話：，喂，咁其實你都打得好企理啊，係啊冇乜嘢需要我做啦，咁係樣樣。即係佢覺得諗住，呢個筍工啦，係咪係咯先？即係個女戶主又好，
係咪？女護主係邊個咧？下張圖啦，呢個由 Amanda Seyfried 演嘅呢個 Lina 好靚啊，係啊，好靚，兩個靚女。女主人啦。係啦，呢個女主人就好 nice 嘅 ，interview 佢嘅時候講晒交代好晒，喂，你要做啲咩啊？你可能要照顧個女啦，因為最主要就係咪？因為佢話佢自己大肚啊嘛。係，佢話準備有第二個啦。準備有第二個，咁啊第二胎咁，所以就驚會搞唔掂屋企啦。家務。咁所以就請定個人。就請阿 Sweeney 入去啦。係啦。咁但係原來咧。一演完咧，咁啊應該覺得好似好成事咁啦。係啦。咁但係原來咧，一鏡頭一轉咧，Sweeney 離開間屋嘅時候咧，原來佢就話發現佢原來全部啲嘢都係假嘅。即係佢開頭就話自己有個大學生，又話唔知好中意呢個好中意紐約，好似唔記得係紐約。即係好中意個城市，咁所以就話咧，就翻嚟呢度做嘢。即係佢本身就唔係搬離開咗㗎啦。咁啊翻嚟呢個城市咧，跟住咁啊，但係 Amanda 都醒啦，佢話：呢度唔係個城市中心嚟㗎喎，呢度近郊嚟㗎。佢好近啊嘛，啲人都兜嘅，係啦，都人都隱然都會覺得佢有少少古怪怪。係啦，即係其實都互相試探啊喺度。係啦，咁啊，但係原來咧，佢就一離開咧，佢就發現原來嗰個油站嗰度定係一個超市嗰啲停車場咧度瞓覺。留宿嘅，即係佢冇地方住嘅。簡單啲講，即係佢好窮咯。係啦，露宿者咁樣咯。係啦，咁佢就跟住之後瞓咗2晚之後，就俾警察鬥佢話：都唔瞓得覺啊，影響使用。跟住佢又揾啲藉口就解釋啦。係啦，解釋咗跟住就冇事啦。當然就咁啊！呢個劇情咁一定係會成功請咗佢啦，係咪先？唔係都冇得做啦。咁所以佢就諗住自己都輸㗎啦，咁都冇回音咁樣。點知嗰一下咧，佢一諗呢樣嘢嘅時候咧，就收到電話啦。咁佢就咧反應啦，即刻翻去啦，即時翻到工添啊！佢仲話。係啊。咁佢就入翻去。因為佢冇公開啊嘛。係冇公開。係啦，好，下一幅圖咧，咁啊見到個男護主咯喎。男護主叫咩名咧？男護主啊，呢一個就 Andrew 啊。Andrew。係啦，佢個演員就係阿 Brandon 啦，就非常之我哋睇過冇啊，其實冇乜新戲睇過喎，即係佢最新嗰套戲就係《奪命狂 Days》，如果大家有睇過，佢都係做男主角㗎，都係懸疑片咯。我就覺得呢個男主角就好適合，即係新一代型男都有佢份㗎啦，我覺得佢，即係我覺得我頭先就喺咪後講就話似 Bradley Cooper。即係不離谷巴，即係呢個 Star is Born 啦，或者係啦，即係導演名導演啦，Bradley Cooper都即係型咯，同埋偏向同埋或者 Sweeney 另一套同合作嗰個Anyone But You 啊，咩我唔記得咗中文 Anyone But You 係，總之嗰啲又係嗰啲搞笑愛情輕喜劇咁樣咧，佢又有個型男，即係個 Twister 嗰個男主角咧，係啦，嗰個男主角都型啊，即係總之呢一類型男啊，大隻啊，靚仔啊，真係大隻喎，佢大隻啲咩？係咩？大隻。係啊，你知有 surface 㗎嘛？係，所以係啊，所以就係男女都有，即係全部都靚，係冇話啲醜樣嘅，專登揾啲醜樣嚟演就冇，真係靚，因為佢套戲係佢係名門，即係有錢佬嘛，係執到好靚，好係啦，即係佢背景就咩咧？佢就應該係話繼承阿老豆嘅遺產，咁啊繼承老豆間公司，即係個富二代，但係又唔係一啲好梅冧，即係唔係好嗰啲負面嘅富二代啦。即係佢一個叫好正面嘅，即係識做嘢嘅，同埋喺眾人眼光裏邊，佢都係一個男神啊，黃老鑽石。佢又唔係黃老五，但係佢即係一個，如果佢係單身就係一個好搶手嘅鑽石黃老五啦。係啦，大鮮肉。但係可惜佢就已經結咗婚啦，就同頭先阿 Amanda 結婚啦。有啦。係啦，咁啊，但係總之啲鄰居啊，或者嗰啲社區啲，係啦，其他闊太都覺得個個都好羨慕啊 Amanda 嘅，見到都流晒口水咁樣，勁開心啊！個個都話佢男神啊咁樣，係啊，似美國隊長咁樣咯。係啦，好大隻啊！總之就係啦，你係見到呢幅相嘅笑容都好迷人啦。佢裏邊都話，佢話嘅笑容就電死人啊！就係已經係俘虜萬千少女。咁佢就係咁啦。所以佢即係如果佢係揾呢個演員做咧，咁呢啲嘢唔使咁着力講啊嘛。係已經係咪已經交代俾你？一睇個樣就知啦。喂，佢一行出嚟。着啲衫已經嗰啲行徑嗰啲嘢已經係作為男人都俾佢電親嘅，俾男人都覺得佢型啦，都覺得型啊！即係冇得即係甘拜下風，即係唔使話好着力嘅話，哇！做好多嘢都先至去描寫到佢。所以其實你佢背景唔緊要嘅，佢係有錢靚仔，
有錢靚仔就已經係已經搞掂咗你。唔係啊，有錢靚仔已經好有說服力啦。係已經好有說服力啦。佢交咁靚係咪？係啦，就唔使理佢嗰啲背景啦，其實。係啦。咁啊係啦，咁啊下一幅圖啦。仲有呢個喎。係啊。仲有呢個呢個就頭先 poster 裏邊其實四個最重要嘅角色嘅其中一個啦。係啦。呢個就係一個，我覺得就係一個中東裔嘅角色啦，裏邊就係即係佢係裏邊係園丁嚟嘅，係一間屋嘅園丁嚟嘅。即係係啊。咁佢就唔係好講嘢，同埋都要神神秘秘咁咧，成日喺度。所以製造懸疑氣氛咯。係啦，佢就係呢啲咯，用呢啲好神秘眼光望住啊 Sweeney 啊。Sweeney 一入嚟嘅時候就好懷疑佢做乜嘢啊。一停車又啤住佢啊，跟住一出嚟又啤住佢啊，跟住又成日又驚裝下個窗啊，又驚俾阿 Amanda 嘅女主人望到啊，好似有啲秘密收埋，好古怪，好神秘咁樣喎，就唔知咩事，又話唔識講英文喎。但係無啦啦一下咧，唔係阿 Amanda 唔係阿 Sweeney 問佢，係你做咩成日望咗啊？跟住就我唔識講英文。係啊 ，I don't speak English。跟住呢個又係好有反應嘅啲觀眾。係啦，佢就係咁啊，總之就係即係個神秘角色啊。咁係咩咧？咁我哋就唔講啦，入去睇啦。係啦，咁啊下一幅圖啦，咁我哋睇下佢。咁入去就當然就即係開始都正常啦，開始生活啦。你見到阿 Sweeney 都已經係好家庭 look 啦，係啊，係咪戴住個耳機咁樣係咪？即係佢已經融入家中啦。闊身衫啊，但係啊抹台嘅時候又會有啲春光乍泄咯。所以就話點解 surface 滿滿咧？係啦，佢未去到 surface 位都已經俾緊 surface。同埋你作為一個女主人，你係應該憎佢嘅。係啦。因為佢着到咁樣，因為佢係啦，佢驚你勾引佢老公嘛，係啦，狐狸精啊嘛，係啦，佢開頭又唔知着晒啲背心定點樣嘅咧，跟住就阿 Amanda 就叫我哋聽日唔准再咁着啊，你又唔可以咁樣着啊。同埋咧，我記得咧，但係佢屌佢唔係咁着，佢亦都係咁着嘅啫喎，即係佢唔係着背心變咗咁樣闊身啊闊領咁樣，都係其實一樣喎。佢全部衫咪仲衰，即係仲香豔係咪先？即係嗰啲咩嗰啲叫咩啊？有嗰啲遐想啊！係咪？即係佢唔露晒，係啦，但係有少少俾你睇到咁樣，係啦，若隱若現咁樣。唔會得身點抹台係？唔係咯，唔會得身點執垃圾啊？你唔及我點知我拖地我露波乸啫，係咪先？冇理由挺直個身拖地噶嘛，係咪先？係喎，呢個咩啊？護士爸爸我睇得好開心喎，套戲。係啊，我喺隔離睇。唔係，梗係啦，我哋睇優先場梗係開心啦，係咪先？係咪？邊間 agent 都想請佢冇啊？佢散，即係佢冇 agent 嘅。係啊，佢自己去自僱人士啊。係啦，所以唔係咁易揾㗎，所以即係 Amanda 一請就即刻請佢咯。係啦，咁啊，但係跟住點咧？咁啊，開頭就好冇嘢啦。同埋阿老公咧係唔知道 Amanda 請佢嘅。哦，係。因為佢一翻到嚟就見到佢咩事，係啦，見到阿 Sweeney 咧，佢嗰個表情係錯愕嘅。你邊位？係你做咩？點解我咪講咗即係唔想有人住啊嘛？係咯，即係淨係想佢一個喺度，咁啊唔想有多個人住。同埋你咁得閒嚟到你做家務啦，心諗。係啊，但係咁阿 Amanda 佢又咩喎？Amanda 佢又唔想。即係因為佢想俾個 surprise 佢老公啊。哦，係佢老公唔知佢有咗，係啦，佢諗住俾驚喜佢，咁但係又要即係又要打理家務啊嘛，係咪先？咁即係要打理家務，但係佢又未必打理到啊嘛，咁佢預備咪請你個人都好合理，係咪都好合理。咁但係佢老公又唔中意有個女人喺度，又好合理，係咪先？咁佢係咯，即係佢都係一個正人君子啊嘛，係咪先？你真係咁啊正常啦，睇下佢幾恩愛你下張圖。係啦，下幅圖啦。好恩愛咩？呢個係恩愛咩？呢一幕唔係恩愛嚟嘅，但係嗱你幾大隻？幾大隻男主角？哇！幾大隻㗎？都話係咪男女都有 service 咯？呢度男女有 service 嗱，你係咪想睇冇埋背心啊？係啊，咁你入場睇啊？係啦，呢度冇啦，冇啦。唔係咁啊？呢度咩咧？咁啊開頭當然就好開心啦。咁啊，但係其實佢好快入獄㗎啦，套戲。係啊。佢第二即係裏邊戲裏面嘅即係佢入咗屋第二日咧，已經有啲奇怪啦。已經開始嚟了啦。係啦，佢阿 Sweeney 都未瞓醒，已經喺間房度聽到咧，下面再講埋先。Sweeney咧，佢就係住一間工人房咧，就好正喎，喺個間屋裏邊最高嗰層，即係好有私人空間，好自成一角嘅。啱啱即係嗰啲你知鬼佬嗰啲，即係閣樓係啦，嗰啲尖塔屋咧，喺正個尖端嗰位咧，係啦。咁佢就話距離佢哋其他人嗰啲屋咧又爭少少，即係個隔音啊嗰樣嘢就好嘅。好啊！佢都講笑話，你呢度焚歌都冇冇所謂嘅，下面我哋唔會嘈到我哋嘅咁樣咯。係啦，咁即係阿 Amanda 就即係帶佢個 home tour 啊嘛，嗰啲 home tour 嘅時候介紹翻間房俾佢聽咯。係咁就住喺上面一個。但係沖涼又喺樓下沖喎。沖涼係沖涼要落去。冇廁所喎。佢
有廁所，有個好細嘅廁所，即係得個，但係冇沖涼啦，冇沖涼位，沖涼要落去啦。係啦，呢個大波係咯，佢大波啊，男主角大波咯。係啊，咪就係大波，全部都大波。係咩？唔係咁呢個女主人就唔係好大。Amanda 唔係好大，相對之下。唔係咁啊點咧？咁啊第二日我就呢一幕就係咩咧？其實阿 Sweeney 都未瞓醒，但係佢又話隔音好喎。點解都唔好嘅？佢吹坤嘅。係喎。佢就喺間房咧，就聽到下邊廚房啊、食飯廳嗰度咧就好嘈吵喎，大吵大鬧咩事咧？咁衝落見到 Amanda 咧喺度掉嘢啊，即係喺度倒推冧晒嘢啊，發癲啦，總之反啲啦。至於間靚屋就俾佢炒到亂晒啦，啲嘢仲要推冧晒啊，倒啲餸啊，啲咩都全部倒晒地。即刻你就覺得佢有好多家務要做㗎啦，之後就係啦，佢就話咩咧？佢就話原來佢咩準備一個家教會啊，即係佢個女學校啲家長教師會嗰啲演講咧，佢就話佢寫咗篇演講詞，但係就唔見咗，佢就話係咪肯定係你 Sweeney 咧拎咗入咗個房掉鬼咗佢？係啊，即係佢話你特登嘅，總之佢就開始就好針佢啦，就覺得佢但係明明 Sweeney 係啱啱瞓醒咁未做嘢，係啦，佢夢遊係咪先？係啦，咁唯一啫，咁啊擺明就知道係針對佢啦，咁同埋就開始好癲咁啊，好瘋狂咁喺度發癲啊！所以我覺得 Amanda 真係好好睇呢一套戲真係 Amanda 係好亮眼佢嘅演技，即係你睇到佢嗰個發癲嗰種狀態，佢唔係普通咁掉嘢噶嘛，佢真係好似精神分裂啊、精神病嗰啲眼啊，你咪同埋佢樣都有關係，我覺得佢都適合拍呢啲恐怖懸疑。佢嘅眼大，佢眼好大啊嘛，好大，即係你一癲起上嚟咧，佢碌大隻眼咧，碌大隻眼，你一見到佢即係覺得佢有啲神經病。好。係，即係佢係啊，佢眼把包晒佢。同埋佢呢度都開始交代，其實佢係應該係有啲少少情緒問題㗎啦，即係唔係咁普通啦。揾到啲藥啊，喺廁所揾到啲藥。同埋佢又平時好似好 elegant 咁啊嘛，跟住但係一發起癲上嚟就成個癲婆完全控制唔到，喺佢老公面前都發癲啊嘛。係啦，咁佢老公就攬住佢就先安慰。所以呢一幕你見到 Amanda 個樣都仲係好滄桑啲啦，即係唔係化晒妝靚樣啦。佢發完癲，跟住之後咧個老公就即係安撫翻佢啦，就唔緊要啦，你休息下先，我哋慢慢揾一份稿就。同埋成個晏晝都夠你寫嘅。係啦，你寫嗰份新嘅仲有時間嘅，你而家去沖涼先咁樣啊，咁啊舒服翻咯，咁樣係咪啊？所以其實你睇到個老公係好，即係對佢好好噶，即係佢覺得可能就算佢本身識阿 Amanda 嘅時候咧，可能係真係靚女啊，或者係好言倫淑德啊，點知一娶咗翻嚟之後，可能佢之後唔知壓力大點樣樣啦，跟住就可能啲闊太啊生活又唔好，跟住咧就有啲情緒困擾，跟住就可能有個病啦。跟住就，但係咧，老公都不離不棄咁樣。係，咁啊，所以大家喺嗰啲頭先我講啲闊太點解心目中個老公咁好印象咧？就因為佢話佢對佢呢個癲婆，因為其實佢再後邊再透露咧，Amanda 就話住過一排精神病院嘅，佢話佢咁啊，但係佢唔知喎，即係佢阿 Sweeney 又唔知喎，入去做嘅時候佢唔知喎，佢覺得佢又阿 Sweeney 自己有嘢收埋啊嘛，佢又覺得呢個女主好多嘢收埋喎。因為佢又揾到啲精神病藥啊，跟住又聽到啲闊太八婆喺度咁講啊，跟住又話有個第二個家嘅嗰啲保姆咧，又同佢講話，你唔知啊，你個主人又唔知癲㗎，又話差啲浸死咗，差啲浸死佢個女啊，個女係啊，咁樣咧即係同佢講呢啲冇，跟住就逐步咧就將呢個劇情就推去呢個更加懸疑驚悚嘅地方。即係係啦，究竟會點樣陷害阿 Sweeney 咧？係。佢係咩事咧？究竟係點咧？係啦，咁我哋繼續睇下下幅圖先啦。咁啊咁啦，即係佢覺得佢就大家開始針對啦。開始咧，頭先除咗呢一個話咩話屈佢抌咗嗰啲廣告之外咧，又開始有一次又唔知叫佢去揸佢架車買餸。揸架車買餸，佢話咩？你架車啊成為笑柄啊，令我哋因為佢架爛車嘛。Sweeney 嗰個你揸我架車啦咁樣。阿老爺車前七咁樣咧。係咯，我哋啲貴族嚟㗎嘛。買餸，跟住買完餸咧，翻去攞車嘅時候咧，就有差佬撻佢喎。就話佢我哋呢架車已經報失咗喎。就係拆裝嚟喎。跟住你俾人拉喎，跟住之後咧要阿男主人咧去救佢，英雄救美出現啦。英雄救美啊！開始有 Depp 堂啦，開始係啦，兩個都開始獲得，即係覺得自己同埋佢又戥佢可憐啊嘛，男主角係啦，因為覺得佢老婆發癲喺度，成日針對佢啊，好慘啊！你屌你
個老婆搞咩咧？又癲，佢本身已經精神有問題啦，情緒病啦，即係成日都已經要安撫個老婆，都幾辛苦㗎啦。係啦，仲要對一個咁靚嘅，特別如果靚啦，靚嘅女傭啦，咁樣咁慘陷害佢，又靚又身材正。係咯，點解你咁樣咧？就覺得好慘咁咪開始仲要互生，係啦，即係佢本身阿 Sweetie 都知道唔可以 FF 嘅，係啦，佢都有發夢啊第一日，係咪？佢有發夢嘅，佢有發埋啲夢，唔得㗎，唔可以㗎，唔可以㗎。因為點解咧？有個原因嘅，係即係 Sweetie 又有啲秘密收埋，原來因為佢咧就坐監，因為佢係啱啱嗰啲叫假釋啊。佢唔知話本身判坐15年，好似要揾幾年咯。佢而家佢坐咗10年之後咧，有監察住嘅，有5年就可以放出嚟，但係就要又要揾到工啦，有個穩定嘅住址、穩定嘅工作，係啦，同埋每個禮拜你唔知幾耐啊，總之又去報道同嗰啲咁嘅可能嗰啲叫假釋官咧就傾偈啊，講下你有咩近況啊咁樣啦。咁如果你冇工作冇收入咧，即係證明唔到咧，咁你就要翻入去坐啦。咁所以佢就好緊張呢份工嘅，所以點解唯一呢樣嘢點解哭住佢就唔會辭職劈炮啊？喂，你俾我啊！你坐你即係坐15年咁嘛？唔係俾我你兩次屈我唔做啦！你又屈我偷車咁大鑊喎，係咪先？咁嚴重？你唔係咁簡單，頭先屈話抌咗廣告嗰啲發癲都算啦，睇下。係啊，即係你搞到會犯罪喎，鬥你2分4係咪先？都係咪啊？你嗰啲俾人搞到我有案底咁唔得。係咯，因為佢會即刻翻去坐啊嘛，同埋佢再俾人判重啲啊嘛。係啦，佢從犯啊嘛。係啦，唔係即係唔係從犯咧？即係咁佢坐緊監嘅守行為期間，再犯罪就再賴啦，再嚴重啲嘛。咁所以其實佢好危險啊嘛。咁但係佢唔辭得職，所以佢就唔辭得職咯。係啊，因為佢辭職就一定要翻入去坐，或者佢要即刻揾第二份工。係啦，但係又冇咁易揾到。同時其實佢都揾緊，有冇人話咩？有啲做樓面啊，定做咩餐廳洗碗定咩都係嘅。係啦，咁啊，但係未咁快啦，咁啊，所以都未走得啦。咁所以就焗住留多喺度幾日啦。咁啊，但係同時間咧，咁個女人對咁差，個男人咪越嚟越對得好咯。係啦，有一下咧，因為佢又俾個即係好巧妙嘅設計，就係 Amanda 永遠都係喺佢老公唔喺度嘅情況底下蝦佢噶嘛。係。跟住咁，但係咧，最蝦得太勁嘅時候咧，好正常啦。係啦。咁但係蝦得太勁嘅時候，咁你坐監喎，即係俾差佬拉咗喎，咁即係個戶主要負責啦，係咪啊？咁嗰陣時個男主即係個老公咪知道咯，咁佢就知道，咁一定係知道佢個老婆搞噶嘛。哦。佢有情緒有問題啊嘛。唔係，佢老婆爆俾佢聽㗎，佢老婆特登爆啲衰嘢啊！你記錯啦，佢老婆爆啲衰嘢話，等話你唔知啊，你。即係突然間佢無啦啦喺個老公唔知有一次鬧交嘅情況係有意無意就話，你梗係啦，你坐監㗎。咪呢個後面咧，佢保釋之後㗎啦。係保釋之後，唔係咁，但係佢老公唔知啊嘛，佢老公本身唔知嘅，即係保釋都唔知嘅。本身唔知。係啦，咁但係就點咧？頭先我話佢就呢邊啊對佢好，唔係呢邊啊對佢差。係啊，另一邊就對佢好。係啦。咁好難。越嚟越行埋去男主人度啦。咁點解？因為點解咧？又有一次咧。即係佢其中一次屈佢就係話咧，佢無啦啦叫佢話阿女主人啊，叫佢話佢同老公唔知結婚週年定咩，想去睇一套歌劇，同埋 book 間5星級酒店即係共度春宵一晚就修補下關係定點樣，跟住就叫阿 Sweetie 啊，奇怪，屌你啲 book 房 book 咩都要 book 嘢要去，叫咁啊冇嘅，主人有時可以咁樣叫佢嘅。咁啊，但係佢 book 完翻嚟咧，跟住之後咧又話喺佢老公面前話喎，喂，佢用咗你張卡。亂咁碌喎，冇叫佢買喎，明明知道我嗰日有嘢做噶嘛，我陪個女唔知去夏令營定乜鬼嘢噶嘛，你買呢個飛咩意思啊？嘥我錢啊，要你扣糧啊，喺呢度扣糧，喺啲糧度扣。咁明知佢冇錢㗎啦，係咪先？嗰啲應該一晚總統酒店、總統套房定咩？你可能成份糧都唔夠俾啦，係咪先？咁啊，總之就仲要嗰啲，仲要睇嗰場 show 都好限定，好難搶飛㗎嘛。係啦，咁啊，但係咧。就個男主人就當然唔使去俾啦，男主角咁好啊，咪一個型男係咪先？型男少少錢係咪先？咪咯，對佢嚟講濕碎啦。咁同埋咧，個女又戇居喎，佢真係要同個女唔知出去嗰啲宿營定乜鬼嘢，佢又留個機會俾佢同佢個老公兩個自己單獨相處喎，奇怪喎呢度係咪先？跟住之後咧，點知個老公咁買咗飛，梗係唔食得唔好嘥啦。食得唔好嘥，張飛食得唔好嘥，就要睇嘅。係啦，飛買咗。佢又因為真係好中意睇嗰套歌劇定咩嘅，就唔係假嘅呢樣嘢。佢又走去一齊睇，仲要咧着住阿女主人送俾佢套晚裝定咩咧，就去一齊去赴會啦，即係同阿男主人去睇戲啊。跟住夜晚咧，仲要話睇肚唔肚餓啊？你唔係食 pizza 嘅咩？食下 pizza 去咗間高級餐廳喎，順便又飲酒又情喎，又傾偈又喺度講，跟住之後咁你呢啲又跳舞喎，
係喎，又要跳埋舞喎，又有身體接觸啊，咁呢啲梗係搭啦，乾柴烈火係咪先？個老婆又翻唔翻屋企喎？明知係啊，老婆又未咁快翻嚟，係咪先？係啦，宿營咁樣露營咩 camping 啦，總之就唔知去邊啦，係啦，總之今晚唔翻屋企嘅，係啦，咁啊自由啦，跟住自由 happy hour 啦。係啦，咁開頭都話又唔知點解飲醉咗又話揸唔到車喎，你唔知揸車又冇飲酒啊嘛，係咪先？係喎，專登嘅呢個位就係，即係所以個老公其實都係想。咁啊，梗係想啦，梗係想。你見到開頭都成日都即係佢都梗係啦，唔係佢都辛苦啦，咁多年係咪先？忍咗老婆咁多年，而家突然之間有個靚女，係啊，工人姐姐咁樣，咁啊，梗係要食下啦，食得唔好嘥啊！咩啊？我話代入老公㗎嘛，你咪老公，你咪人哋老公。你又唔會啊？你會唔會啊？唔會咁啦，梗係。你真係唔會？梗係唔會啦。係咁啊！正人君子，我正人君子啊！你正人君子，我正人君子。我哋唔講呢廢話。跟住咧，咁啊當然，咁啦嗱，呢我梗係三到寡啦，因為佢點解咧？咁佢坐完監啊嘛。係。咁佢坐完監10年啊嘛，佢又梗係寂寞難耐有10年啦。都係。係咪先？咁啊，梗係咩啦？梗係要。咁啊，所以最撈尾就進入高潮啦。係啦。進入高潮。邊個高潮咧？大家都高潮。你有冇高潮？我冇高潮啊！你冇高潮？我戲院點高潮啫？你冇戲係啊！但係睇到好開心。但係嗰度唔係套戲高潮啊嘛。係。套戲高潮未到。觀眾高潮。係啦。觀眾就好開心啦，喺得呢度。因為佢。所以就係咯，即係去到呢度，但係你會我哋講咗好多喎。唔好多，1/3都未有。1/3啫嘛。都未有啊！1/3到啦。到啦，1/3到。所以差唔多啦，我覺得。係啦。去到。唔係，我覺得唔係，仲有可以講嘅後邊。可以講多啲啊！梗係講多啲。哇！講多啲喎，大師，我講多啲。好啦。講多啲，講多啲。你話講多啲，講多啲啦。咁啊，有冇咧？後邊有冇啲圖可以講下咧？睇下先。都冇乜特別。唔使啦，可以翻嚟啦。翻嚟啦。係啦。喂，咁啊點咧？咁啊，共度完春宵雞。冇你咁筍㗎啦，咁容易。唔係佢哋又冇得揸車，係咪先？冇得行翻屋企咩？又。你冇揸車，即係好合理啊！佢飲咗酒。唔係真係好合理啊！好合理。你都飲咗酒喎，你今晚你唔好亂嚟喎你。我今晚唔走，我搭車。你翻屋企喎你。我翻屋企，我唔搭車喎。我翻屋企喎。係啊。唔係啦，咁佢哋共度完春宵，以為冇乜嘢啊，收埋即係可以。隱藏到啊！梗唔係，原來佢個女將又發癲喎，係咁 send WhatsApp 俾問佢：你去咗邊？去咗邊？係啦，我要你清潔乜乜。但係呢個第二日先知喎，所以唔係佢電話冇電，係啦，佢冇電，一叉喺酒店咧，一叉翻個電，跟住就見到彈晒啲 message 出嚟啦。係啦。跟住就求救啦，係啦，咁啊所以先去咗佢間房，本身兩個分房，本身係啦，所以本身都仲係好守規矩嘅，好守規矩嘅，book 兩間房嘅，一同一間房就同埋佢又喊又剩啊，即係即刻就係啦，咁啊又楚楚可憐咁係咪先？冇錯，跟住就個男人就忍唔住啦，係啊，忍唔住啦，又要可憐安撫下佢啦，又呢啲情節就自己入呢個戲院欣賞啊，咁啊但係鏡頭一轉第二日咧，咁就佢話佢老婆突然間早翻喎。佢哋突然間就好緊張，要即刻飆翻去屋企啦！危險啦，危險啦！係啊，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趕得切佢老婆翻嚟之前就即係扮冇事啦。但係我老公都氣定神閒嘅，都緊張地氣定神閒，都要安撫下阿雪兒噶嘛。唔緊要唔緊要，我哋早過去翻就得㗎啦。同埋我翻到屋企咧，佢要執多劑添。係啊，仲有時間啊嘛，係咯，佢話未翻，係咯，佢翻到屋企仲執多劑，真係好嘢喎呢個。佢話唔理啦，係咪先？佢話唔理啦，即係所以你話點解我話 service 滿啊？唔係滿啊，滿。佢話不管了啊，我記得佢。不管了啊，唔好理啊。係啊，又抱起，係啊，又抱起佢就嚟啦。所以同埋我覺得佢好巧妙嘅，即係始終呢一套戲都係2B 啊嘛。係。佢未去到3級，係咪先？但係佢有啲尺度咧，其實就真係都接近㗎啦。係，即係佢基本上係冇拍到啲部位嘅啫。係，所以我覺得係即係俾多啲人可以睇到。係咪先？你3級就少啲人睇到啦，係咪先？你2B 就多啲人可以睇到啦。所以都唔係合家歡片，2B 就好大家好開心啊睇得。係啦，2B 就好 enjoy。嗱3級佢唔係咁拍㗎啦。係啊，3級就唔係咁拍啦。但係上次摩托3級又唔夠，係啦，3級唔夠。唔係3級佢唔會咁拍，3級拍多啲㗎啦。同埋血腥部分都要多啲。血腥就加多啲啊，所以佢而家呢個2B 其實係好問邊㗎。係啦，即係係啦，但係就適合呢一套戲嗰個節奏咯，即係佢。有好多嘢睇，有亮眼嘅嘢睇，跟住血腥又有啲血腥。咁我哋同埋講埋呢度啦，最後嗰小部分啦，個劇情講埋最後啦，就係咧，不管了。咁當然翻嚟咧，咁就個女主人
當然佢哋扮晒若無其事嘅。嚇咁啊，但係啊，梗係個女主人就聞到陣除啦，咁係就知道你琴晚同我老公搞咗啦。同埋佢一早就俾咗個電話佢啊嘛。係啦，同埋係啦，因為佢個電話係佢個電話有 GPS 㗎嘛啊，個電話因為佢窮到，即係拍台都話佢窮到用緊接機。機啊！咁但係嚟到做嘢咁就因為唔方便啊嘛。唔係同埋你又係一樣啦，你唔可以俾人睇到我工人攞接機咁。咁佢就俾咗電話佢嘅。係啊。咁原來咁啊，佢梗係定位咗佢去咗邊度啦？係啦去咗酒店過夜啦。即係 mon 住佢哋啦，去咗睇咗劇院睇戲啦，係啦係咪先？所以先至咁早翻嚟咯。咁啊，總之就踢爆咗佢啦。係啦。咁但係佢老公直型嘅，佢老公都話：你同埋你點解你係咁㗎？同埋佢話，即係佢已經開始話佢咯，我已經頂你唔順啦，你又喺度發癲啊！你以前都唔係咁嘅，點，即係講呢啲廢話，即係男人你變心啊，講呢啲廢話啫，係咪？係。你小心咩啊？我關我咩事啊？又喺度攻擊我。你成日變心啊！你又中意豬筋丸，咁牛筋丸特別好食啊嘛！大家買啦，雖然今日冇，大家可以想買開講聲，係啦。係啦，阿妹幫你開，阿妹喺 check 喎。係啦，你話想買牛筋丸就開。係啦，咁啊，但係咁啊，當然咁啊，點解咧？同埋咧，原來佢哋咧就話咧，佢哋簽咗啲婚前協議書嘅，即係離婚咧就一毫子都唔使分俾個老婆嘅。哦。咁所以佢就好灑脱，好方便就話：你離開呢間屋。因為佢話呢間屋係我嘅，個男主人就話：你即刻離開，你冇權住喺度，即係我唔俾你住，你唔俾你住喺度。咁就係趕走咗佢喎。計啦。咁啊成功，佢哋兩個就夜夜纏綿啦，開始咁又仲有係啊！你唔好以為頭先嗰一幕係完咯喎，尾嗰個不管了啊！係啊，唔止喎，繼續後邊仲有好大段嘅喎。原來係福利滿滿。係啦，中間係一大段係大家好睇得好過癮，好開心嘅喎。不停咁樣共度春宵，共度日頭又有唔止春宵總之就非常開心。Happy ending 啦！咁我哋劇情就講到咁啦。係啦，Happy ending 啦，咁但係估唔估到大家係咪咁簡單咧？呢套懸疑片啊嘛，冇懸疑都講晒係咪先？未啊，咁啊未啊。所以我哋其實睇嗰陣時，你估唔估到啊？即係個劇情。係啦，估你自己睇嘅時候。去到後唔係我估唔到，講真。我其實都係。即係佢，我覺得個導演係專登俾你估到少少。係咪？邊度喎？你估到咧？即係邊度會開始估到咧？即係邊一個？唔係，I mean 你估到少少係，你估到去我哋而家講呢一度咯。哦，估到呢度。係啦，估到呢度。估到呢度啊，梗係估到啦。後面估唔到啦，後面就估唔到，所以我哋就講到呢度啦。係啊，呢度因為大家如果真係你睇 trailer 都估，即係都知道大概。同埋我覺得個戲名係改得好嘅。美容有罪。美容有罪，誘惑啊嘛，係咪？咁一定係你關件事啊。係啊。係咪啊？即係其實個導演係唔怕你講到呢度嘅。係。因為佢個戲名就基本上係呢度。係啊，同埋係咯，係咪你引誘佢犯罪？一定係靚女工人姐姐係咪？跟住有人犯罪，有個老公犯罪。係咯。係咪？犯呢啲奸淫罪咧。係啦。即係係啦，咁所以就我覺得個名係改得好嘅。咁但係佢最撈尾嗰條橋咧，佢又即係佢個戲名係引導咗你去諗呢個方向啦。咁又啱啦，係咪先？個方向又啱，亦都係一個懸疑片應有嘅位啦。但係佢最後個發展咧就再 twist 啲。咁所以就再諗下究竟係點樣咧？究竟個結局係如何咧？我覺得係好好睇嘅。係啦，估唔到一來啦，同埋二來佢都講得，即係佢好巧妙。其實一開頭嗰啲伏筆已經有，我哋但係未知嘅時候係未估到。頭先我哋睇 trailer 就話原來嗰度已經有伏筆。係啊，一開頭已經有伏筆。係啦，其實即係但係你睇完之後你就會知道原來已經俾晒 signal 嘅，已經係清楚曬。但係我哋嗰陣時係梗係唔知啦，張白紙入去係咪先？所以係我覺得個電影係呢啲我就係中意睇呢啲咯。即係你懸疑片你一定係有個。估唔到嘅結局啦，跟住同埋有好多伏線係一早話咗俾你聽係呢個結局，但係你留意唔到嘅嗰陣時，係啦，即係好似你播動畫，同埋先 OP 有個好緊要，我哋講 poster 裏邊4個人有一個人冇乜點講，係啊，有個冇乜。嗰個中東人有咩問題咧？有咩係咧？有咩好？我覺得只可以話你聽好緊要，佢裏邊嘅角色係點解會擺4個人咧？係咪？係啦，咁一定係有翻咁上下啦。咁啊，當然成個氣氛就好少嘅。戲份唔多，但係佢係好重要嘅角色。係啊，咁佢最後有啲戲份唔多，但係都好深刻嘅角色嘅，係咪先？係啦。同埋佢個即係個女咧，佢專登揀個，我覺得係專登嘅。嗰個小妹妹咧，你話全部人都靚嘅。佢冇女樣。但係個女就唔靚㗎嘛。係啊，係咪先？咁所以你就知，即係佢話：咦，個你咁靚仔靚女咁生出嚟就咩啊？但係佢嗰個女唔係佢生㗎嘛。係咩？佢有講咩？個女唔係佢。開頭有講咩？好似係。
有講㗎，開頭喎有講㗎，係咩？哦係啊，有講㗎，我有講，佢又係一樣，佢又係一個更加令個男主人更加同情佢咯，係唔係更加點解咁有神級地位？因為個女唔係佢生，佢都咁錫。係啊，所以就更加令到個男主角加分啊嘛。係啦，但係佢冇講佢究竟係個老婆外遇定點樣，佢又冇講喎。即係啦，所以佢即係佢如果男靚仔靚女生出嚟一定係靚女㗎嘛，suppose係咪先？多數都係啦。啲韓國有 DNA，咁嗰啲可能未必係原本係靚仔。係啊，你講㗎啦，你講。咁你講原本啫喎，你講。咁佢原本係高質嘅，生出嚟都高質嘅，所以佢專登揀個即係唔係好靚，但係又好 match 呢一套戲㗎。因為都有我哋好似冇，因為冇女嗰個小妹妹個樣，可能 trailer 有出過啦 ，trailer 有啦。點解 match 咧？但係因為佢樣衰唔係佢嗰個，即係佢有 stubborn 㗎嘛，又係嗰啲貴族嗰啲女咧，嗰個性格咧又係好即係好睇唔起你啊。跟住之後又唔覺得佢可憐，如果佢靚好可愛嘅話咧。你嗰個恐怖感又冇咁大喎，係咪？即係你恐怖片或者係懸疑片，你整個小朋友，而個小朋友你控制唔到佢嘅，因為阿 Sweetie 其實係工人啊嘛，地位低過佢噶嘛，咁跟住即係你又驚嗰個小妹妹會打報告啊嘛，佢個面目猙獰咁樣，成日都西口西面㗎嘛，咁所以你就唔知佢幾時會向阿媽或者向老豆打報告，係嘛？咁你又增加一份恐怖感咯。如果你話個小朋友好可愛，跟住對阿 Sweetie 又好好嘅，咁咪嗰個氣氛冇咁濃郁咯。所以我覺得佢專登揀一個唔係好娃娃洋娃娃嘅小妹妹咧，係幾好嘅。即係呢套戲我覺得。咁所以 casting 係真係好咯，簡單啲講呢套戲，係嘛？所有人一擺出嚟都 match，係啦，即係好似老豆個阿媽咁樣，一睇你知係貴婦啦，即係好有 style、好有原則嗰啲貴族啦，係嘛？你都唔使都完全冇對白咁滯㗎啦，佢只不過佢行出嚟個氣場，你就知道佢係一個好嚴肅嘅阿媽咯，係嘛？跟住個仔又好聽阿媽話咁樣咯會。咁就唔使用戲交代，因為佢個角色一睇就知。同埋好一絲不苟啊嘛，即係佢所有嘢其實佢做到就係嗱個男嘅靚仔同啲笑容嗰啲電死人啦。個媽咧即係頭先講個男主角個阿媽嘛，佢又做到好一絲不苟啊，即係企到好端正啊。跟住啲衫又好 elegant 啊，講嘢又好慢，即係佢有要求啦，同埋就有串鳩嘅辛苦啦。你個工人好似着啲衫行唔得喎。你俾佢咪佢串佢個女佢個新抱其實。係啊。你俾佢咁樣着㗎？係啦，你俾佢屋企咁着。佢唔會直接話個工人，佢係怪個新抱。係啦，個工人呢啲下人嚟啫嘛，佢心諗你唔管好個下人。係啦，即係佢覺得係個女阿 Amanda 唔啱，個新抱係啦，新抱唔啱，所以我覺得佢係即係呢啲位咧，佢設計得係唔需要講好多嘢，同埋啲三姑六婆都好三姑六婆，即係一啲好八婆嘅，好八卦，係啦，好八卦嘅師奶，都八婆啦，即係講人是非，咪背後咪就係話佢同佢講明明頭先同阿 Amanda 即係同阿女主角講得好傾得好投契㗎嘛，跟住行開有話啊，屌你估啊佢老公咁都引到佢嘅咩？住咗幾多年精神病點？跟住之後阿 Sweetie 就偷聽到啊咁嗰啲係咪？佢佢唔係偷聽啦，佢根本講俾佢聽㗎啦，佢哋班八婆係啊，佢明知佢企喺度睇到發呆㗎，喺後面準備緊攞茶出嚟啊嘛，係啦嗰啲。所以我覺得呢套戲係全部嘢都交代得好好，即係全部開頭你覺得全部嘢好鋪得好好咯，好正路啊，係啦，即係啲伏線又擺晒喺度，同埋等佢幾時究竟邊度係有，因為你明知佢啲懸疑片嚟㗎啦嘛，係啊。咁去到邊度仲未有？係啦。喂，佢第一個 twist 個老婆突然間發癲，第二日已經好快嘅，已經好快。又唔係個中東人有得無啦啦神秘秘咁，究竟佢幾時出場？究竟即係佢講咗一句嘢之後，就好似冇講過嘢咁樣。究竟佢但係間唔中佢影下佢裝下。究竟點咧？跟住之後阿 Sweetie 又好似又越嚟越揭發多，又坐監又成啊。係啦。咁究竟佢點樣咧？個男主人又係咪咁完美咧？係咪先？跟住個老母，即係嗰個阿媽，又好似會又控制住男主角咧？好似即係好惡咁樣，好似啲嚴控制狂咁樣喎。係啦。會唔會其實佢先有問題咧？唔係最後定係個女咧？個女又係好似奇怪怪啊嘛。個女係啲公仔咧。係啊，佢玩嗰啲公仔啊核突咧。佢玩啲公仔又好似我可以出嗰間屋仔俾大家睇下，有間屋仔嗰間房係。係啊，呢一幅係啦。嗱，佢
有間屋嘅，呢個係個女間房嘅，嗰啲啲係啦，嗰啲唔知大模型啦，自己整㗎啦。但係裏邊啲屋咧又即係裏邊啲公仔咧又奇怪怪嘅。係啲懸疑片好中意嘅，即係佢好似攞間屋仔嚟代表佢屋企。係啊，跟住係啦，你就好留意㗎嘛呢啲少少 detail 咧。啊邊度又有個古怪嘅人企喺度啊！啲鬼片好中意啊。同埋佢又發現到佢唔知佢又走咗上閣樓啊嗰啲。係啦，公仔又咁個閣樓嘅秘密啊咧，係咪先？同埋個公仔唔知個頭好似甩咗定點樣咧，好奇怪。風頭個披頭散髮啲咯，醜樣嗰啲公仔咯。總之有啲奇怪咁，究竟係咪個女搞事咧？定係都可能係個女噶嘛？唔一定。係啊！你真係咁易俾你估到係咪？我唔係食神啦。係啊，所以幾好睇嘅，即係你古仔壞嚟講又好睇。好睇。人嚟講又好睇，就真係冇得停。娛樂性又不得了。娛樂性又好睇，所以聖誕節就好適合我覺得睇呢套戲。咁佢上個禮拜五已經上咗映啦，即係而家大家可以去睇。係而家已經係。呢兩假期咪去睇咯。見到啲觀眾都睇。又未有啲真係大家有其他期待嘅片啊嘛。咁依家呢個禮拜就呢套不二之選。真係不二之選。係啦，所以大家非常好睇。咁你中意邊個多啲啊？你係咪中意 Sweetie 多啲？咩叫邊種？即係你話如果呢兩個女主角揀嘢你中意邊個多啲？冇啦講啲嘢咩啊？咁梗係 Sweetie 啦，點會中意嗰個男主角？我唔係咩啊！我中意另外一個。你中意女主角？你中意佢演技啊嘛？我中意演技好正。咁當然個演技一定係個。因為佢發揮到嘛呢個，即係其實呢個劇本根本就我覺得女主即係阿 Amanda 咧，即係有機會攞提名咁滯啦呢啲。係咩咁犀利？即係佢係。成個尺度，即係佢嗰個，即係如果音樂上由細聲去到最大聲噶咯喎，係咪？即係個變化好多，同埋佢係一瞬間變噶嘛，即係你呢一下佢仲係對你好好，賢良淑德咁樣樣，跟住下一秒就精神病發作，發晒。咁係佢演技一定係非常好啦。係啦，即係唔係話 Sweetie 唔好，但係 Sweetie 佢嗰個角色嘅發揮空間就冇 Amanda 咁大。係啦，即係佢係要平實啲啊嘛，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窮人，跟住同埋你係佢其實佢個角色佢嗰個角度就等於觀眾嘅角度。係啦，其實佢係正常人嘅角度。佢就喺一間大屋裏邊，究竟呢間大屋有咩秘密咧？係啦，所以你就會係正常人咯，你係 Sweetie 個心態咯。係啊。咁你又睇到一個好變態嘅女人咯。係。即係一時一樣啊！又講嗰啲嘢，原來又呃你又假啊咁樣樣。咁係啦，咁最嬲尾係點樣樣咧？佢俾人趕咗出屋企之後，咁點咧？會唔會好嬲啊？又剩咧咁樣樣？咁我哋就入去睇啦。咁呢套係非常之，我覺得係好好睇。十分之好睇，攞嚟拆解下咯，你咪當聖誕節冇禮物拆呢一個拆解下。都有被提名過，咁呢套啊更加值得都值得被提名啦。係啊，同埋另一套即係 Amanda 另一套嚟緊嗰套音樂劇我都想睇。係啊，嗰套咩安妮的遺產啊？希望有遺囑啊，唔係遺產。遺囑係啊，遺囑係啊，希望香港會上啦，咁啊到時我就再睇啦。咁啊，差唔多啦。好啊，咁啊，轉頭第二節翻嚟吹水題啊。吹水題，大家繼續投票啦。係啊，感謝周立，我哋下次再介紹。正嘢，轉頭見，拜拜。